從前有個王子，佢唔係住喺城堡，而係住喺學校隔籬。王子原來喺呢度做咩啊？夠鐘上堂噶喎，仲睇書嘅？得啦，我哋返去啦。走啦。我叫王子圖，大家都叫我王子。王子可唔可以借一個擦膠俾你？唔該。王子，攞跑啊！唔知道。王子，放學之後我哋一齊補習社咯。好啊，放學見，拜拜。由細到大，我都住喺油麻地，屋企隔籬係學校，過條馬路就係補習社，補習社後邊就係我成日去嘅公園。我嘅生活都離唔開呢個1小時生活圈。阿媽話油麻地有一半嘅地方係填海出嚟㗎，所以周圍嘅嘢都同個海字有關，連我個名都係。阿媽仲叫我努力讀書，了解呢個世界。大個咗唔止王子，連國王都有得我做啊！所以我一直好努力咁探索。我會成為呢度嘅國王㗎。但係直到嗰日，王子仲唔俾我搵到你？洪詠欣，點解你琴日唔嚟補習嘅？唉，阿媽琴日同我講，要我揀跨區嗰間學校做第一志願喎。明明同你哋講好咗間附近嗰間學校㗎嘛，我都唔想變，我大個就要做呢個嘅國王㗎嘛。唉，香港回歸咗，而家得特首冇國王㗎啦。油麻地都係由一個填海變到而家咁樣啦。以前去中環要喺碼頭坐船，而家坐地鐵幾個字就到啦。所以改變唔一定係壞事嚟嘅，最緊要係你點樣適應啫。就算唔同學校，放學都係一齊見到啦。點啊？仲諗住做國王啊？算啦，唔做國王咯。我而家諗住做特首，改善呢個社區。咁你仲唔快執嘢，等俾阿媽鬧啊？得啦。